Hello，歡迎嚟到415直播間，又係一個星期應該見面嘅時候啦。我哋嚟討論下呢排嘅時事啦。喂，聽講占士接受步行者，我有咩睇法？講笑啊！占士走步狗嚟㗎，你走咗6步上籃，冇錯。六步哦，唔係7步，7步都唔係8步，反正就係一個走步狗啦。就係咯。我哋戒粗口唔可以講狗啊乜嘢，狗都唔得，陽光沙灘啲都唔得，狗唔係粗口知唔知？因為你形容嘅係人，唔可以用狗嚟形容人哋。唉，講翻正題啊，占士入咗最佳陣容喎，你點睇啊？喂，最佳陣容幾正常啊！依家咩都冇人識打波㗎啦，其實。科比都入到喎。科比算啦，一招啦你一招啦。你知唔知 Derrick Rose 都好似入咗啊？冇啊，1、2、3都冇啊！真係傷晒，你知唔知啊？啲勁嗰啲。嗱，你數下啦。傷開就唔叫勁啦，兄弟。咩啊？勁嗰啲就唔會傷啦，你勁睇嗰啲係知唔攞嚟擺喺度，攞個心嚟尊重㗎。知？啊，你知唔知有種尊重叫做愛啊？我知。咁咪係咯，嗱，好似 Rose、Rondo、Bryant 呢啲人係攞嚟擺喺度尊敬噶嘛？哦。你話啱唔啱？誒呢個你冇簽㗎？呢個咩啊？邊個名啊？笑啊！邊個冇簽得唔名啊？錯喎。哇，寫得唔錯，就幫我寫幾隻，我搶救翻屋企先。你講嘅呢條假條我就火。哦撲！啊！真係火！你知唔知嗰日我開呢張假條用咗幾耐？我第一個，我先去揾楊卓開假條，因為個死肥仔去咗踢波，我去揾楊卓，楊卓寫晒㗎啦已經，爭個簽名，跟住佢突然之間，不行，我不能開給你。哇！仆街嗰陣時候，我想打佢啊，真係想打佢。佢知佢 Is 話 that true？咩啊？係真嘅。本真實故事唔係虛構，OK？哦，OK。真係啊！然之後跟住我咧就去揾嗰條死肥仔去大操場踢波啊！踢波算啦，仲唔開假條俾我？唔係佢開啊！佢叫我你回去辦公室寫完拿過來給我簽名。我翻去寫完。省下幾次先？1000字。我翻去寫完之後，我攞過俾佢簽名，簽完啦，係簽完啦，我終於攞到張假條啦。你知唔知我考幾多次啊？我考6次冚家產，此處省略1000個粗口。已經省略咗3次。就啊！誒，真係火啊！我想洗衫喎。洗衫，你咪玩嘢。係我依家條片出街啦，你要洗衫。剪片導演出 NG。呢度冇導演嘅。係呢度冇導演。我哋都係講翻孔子啦，好唔好？唔好講孔子好冇？點解？史咗好耐嘅，仲講咩？講翻姜之燕好冇？好，姜之，媽戳的就是你。媽未洗澡啊，佢有洗澡的。睇到未？永遠都係咁自信嘅，因為佢用海屌絲。好啲屌絲。 Just tell Oh, it yes。Yo，下午今年穿那个著名年檢產品 Adidas 你知道為什麼 Just Do 因為 It。呢位肌肉男啊，你日聽講你日都練肌肉嘅喎，唔係，我本身有肌肉唔使練。真係。係。搜的你睇下。哇，得我笑。係咪壞？抽筋啦！你呢？我次次你咁天時咁冷，天時咁熱，你着件咁保暖嘅衫啊？你係咪想？佢凍啊嘛，補啲凍，唔係呢個時候係凍，我唔飲呢個時候你啦係，熱。我爆啦！哇！原來你係真好。我次次火之前都要問下我啲肌肉，你頂唔頂得順啊？頂唔順就爆啦！頂得順啊！頂得順。所以我成日都要攞件咁嘅長袖先冚得住佢哋嘅，唔係短袖真係驚嚇死人。苦瓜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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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做個苦瓜面先。
做個畫面你睇下。苦瓜面，苦瓜面，得唔得？415著名商標苦瓜面，掂晒啦！稍難。好，我哋就嚟睇我哋宿舍有邊個先。誒，你後面嗰個咧，導演？你後面嗰個係邊個啊？咁鹹濕嘅？嗰個，就係嗰個。你點解？禽獸冇照，冇照。扮咩啊？唉，有靚仔。唔係佢唔係靚仔，佢係型仔。靚仔，聽講你呢排發考得好好喎，點解啊？少少啦。少少啊，少少就唔係一般，一般又唔係少少噶咯喎。請問你有咩秘訣啊？秘訣唔係怕醜啊，冇拍秘面。訣唔都係洗衫桶入邊有秘密，冇理由㗎，得對臭襪。底褲咧？哦。啊，底褲你都唔使。哦，我知啦，成功嘅秘密就係唔着底褲。 Oh yeah！Oh yeah！我中。